哇，係喎！聽阿基講話你都病咗，哇！我都咳咗。之前我咪話刀割喉嚨嘅，跟住之後我再變成傷風感冒啦，都病到依家都好翻啲嘅，但係未斷尾咯。因為呢排病得太多啦，同埋即係一屋企我有咩病啦，就諗好多唔同偏方，即係喺我媽身上學。一感冒完之後咳極都唔斷尾，挫爛佢先加水落去，好似飲檸檬茶咁咯。成日都咳唔斷尾，真係好大鑊㗎。咁其實佢又冇乜嘢，少少鹹咁樣樣啦。嗱，開出嚟都係好似一杯茶咁啊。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咧喺感冒之後又係咁咳啊，好似我咁咳嘅都唔斷尾。咁啊，希望呢款茶咧可以幫到大家舒緩呢一啲咳嗽啦。又或者如果你身邊朋友又係作緊感冒啊，有啲咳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分享埋俾佢哋，咁啊更加廣結善緣，幫到更加多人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今集我哋咧就會煲翻一杯咧係中醫裏邊咧好經典，要嚟清潔化痰啦、止咳啦，要嚟舒緩喉嚨腫痛啊、失聲啊、口瘡啊，甚至乎扁桃腺發炎等嘅症狀咧，都好啱我哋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上一集我都已經分享咗一個叫綠豆金銀花湯俾大家咧，就係方便大家喺熱感冒嘅時候咧就可以舒緩下呢啲痛症啦，幫助我哋快啲好啦。咁到一集大家都知我病咗都好耐噶啦，成個幾禮拜啲咳咧都仲喺度，雖然啲感冒啊鼻水好翻。咁啊，呢一張方點解會特登去分享俾大家呢？因為我有個朋友咧就教我用呢張方，咁我自己咧就試咗一劑，咁個見效咧真係好快啊！我哋一齊聽下我啲朋友點樣去教啊！哇，係喎！聽阿基講話你都病咗，哇！我都咳咗。之前我咪話刀割喉嚨嘅，跟住之後我再變成傷風感冒啦，都病到依家都好翻啲嘅，但係未斷尾咯，即係仲好似有啲鼻水倒流啊咁樣，同埋會間歇性咁咳咯。但係我教一樣嘢，你飲鹹竹風。鹹竹風都好弱，我鹹竹風真係好古老啊！係啊，就係咁咯，無啦啦即係唔斷尾。咁我仲有些少藥食緊嗰啲止咳藥咯。我食咗勁多止咳嘅嘢啦，都唔得啊！跟住枇杷膏啊，傷風感冒、幸福傷風感冒素都唔得啦。跟住後尾頂唔順就飲鹹竹風，跟住咧個喉嚨就潤翻好多，同埋冇咁氣促咯。係啊，咪就係呢種咳咯。即係你好似唞氣唞大力少少咧，佢就會促啦、咳啦，跟住後尾咧間唔中咧就會有少少痰啦，但係嗰啲痰一定要吐咗佢咯，就好啲。如果你唔吐唔到嘅話咧，你就會不斷係咁卡住咁樣。但係真係飲一飲鹹竹風，我諗大概3隻左右啦，佢會俾啲鹽你噶嘛，跟住再加2片甘草，咁就好 work 噶啦。但係而家啲鹹竹風真係唔平咯，3隻講緊即係加埋你咁樣一個組合啦，都差唔多17至20蚊左右一包。依家食乜都冇用啊，你係亂打亂撞翻好嘅嘢。再唔係咧，你就搽呢個保心安油咧，瞓覺前搽。啲心口位置啊、胸口啊、肺嗰啲位啊、背脊啊、喉嚨啊、耳背啊啲咁樣咧，佢嘅驅風咧都好 work 嘅。因為呢排病得太多啦，同埋即係一屋企我有咩病啦，就諗好多唔同偏方，即係喺我媽身上學嘅。唔知變種變成好乸癲㗎，依家好多細菌啊！啲菌唔知變種變成點。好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點解會配咗張方出嚟俾大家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咁好啦，我呢個朋友。咁啊，亦都希望大家知道咗呢張方點樣去煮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分享俾其他朋友。咁大家好多時候，我哋依家啲感冒咧，成日都咳幾多咳唔斷咧，都可以試下呢張方。咁呢啲嘢點樣去買？咁我哋即刻出發睇下點樣去買。中醫師又點樣教我哋去飲用啦？你好，哥哥，我想買啲鹹竹風3劑。咩嘢啊？鹹竹風3劑，我諗住今日、聽日飲3日咁。淨係鹹竹風？係，因為我有啲甘草，諗住2樣嘢溝埋一齊。我唔知要幾多，平均一劑要幾多度？5隻咯，一次5隻。鹹竹風你加幾片甘草落去咯。係，但係煲幾多水度？你焗一杯水㗎咋？一杯水5隻。係啊。好，焗完你咪再清水落去再焗咯。好，我驚會唔會涼得滯咁樣。我啲朋友就話俾2隻就應該 OK。2隻唔夠力啊？5隻。好。一次5隻咯。好。俾佢啲鹽你。我第一次飲，我啲 friend 就話得，一感冒完之後咳極都唔斷尾。試下咯。好。哦。原來就係呢筷子咁篤爛佢咯，要篤爛佢啊！篤爛佢，跟住揾個隔漏隔咗啲水出嚟飲，飲完你咪再焗咯。
哦，好大工程啊！我諗住唔賺佢，少嘢嘅啫。好，要撳爛佢沖水先有效果啊嘛。哦，要撳爛佢。係啊。而家係咪脆卜卜咁？求其落挫爛佢先加水落去，你好似飲檸檬茶咁咯。喺呢度咯。你喺個杯度挫爛佢，咁你咪你撳爛咗先，係，然後先沖水啊嘛。你沖咗水落去，我直情沖水唔使煲㗎。唔使㗎。哦，係啊，你沖咗水落去先撳，佢咪浮面咯。哦，我初頭以為佢係抌落去，撳水落去，篤爛佢撳咗去，係啦。之後再加翻渣搞掂。係啊，但係啲甘草又唔使煲咩？你甘草都唔使焗一齊焗幾分鐘，焗佢2-3分鐘，然後倒出嚟飲，跟住再加水落去再焗。好，不斷翻焗，係1-2次啦。不斷翻焗添啊！你又唔使太多水嘅，你焗得透就得㗎啦。太多水飲到成肚水。係45蚊。好，唔該。煎炸熱氣嘢係少啲食啦。好好翻啲食啦。好，唔該。清淡啲啦。係，thank you。又翻嚟啦，咁啊，相信大家買到啲咁好嘅鹹竹風啦，咁啊，我哋即刻咧配備翻把刀先。呢把刀一陣就話俾你聽點樣去做啦。咁我哋呢啲鹹竹風即刻開嚟睇下咯。嗱，咁雖然咧，我覺得個樣就真係衰少少，不過都好多謝呢啲動物咧為我哋而犧牲咯。係，因為冇咗佢哋，真係冇咁健康啊！我哋咁佢哋都捨己為人。咁買嘅時候咧，有咩注意？其實我好怕昆蟲啊，不過我拍嘢俾大家睇冇所謂啊。係啊，大膽啲啊！咁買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啲中醫師就話想要買一隻咧完整嘅。咁啊完整嘅咧啲嘢齊啲，特別係佢支針。其實坊間咧已經有好多中醫師咧係用呢啲鹹竹風咧，即係叫做竹風啊，或者活口嘅竹風咧，攞啲針咧嚟去醫一啲哮喘啊嗰啲病咧，都會揾佢嚟活生生咁拮針嘅。所以佢都真係幫咗人類好多咯。咁我哋點樣去做咧？咁呢壇嘢，我哋首先一定要有個湯袋啦，因為咧你都聽到阿醫師都話你唔搓散佢好難出嚟嘅。咁我呢啲咧就叫做現成嘅呢啲蕎麥茶湯包啊。咁你唔係下下都要買個湯包翻嚟10幾20蚊，又唔知用幾耐。咁我哋倒晒出嚟攞呢個湯包先。咁我哋用我哋嘅方法咧，揼晒呢啲鹹竹風落去個袋仔度先。咁其實咧有鹽嘅嘢有咩用咧？一般咧都帶有消炎嘅效果嘅。除咗有醃製佢之外咧，呢啲鹽咧就要嚟防腐蝕咁樣咯。咁之後咧，嗱呢一隻咁嘅鹹竹風咧個性味偏向寒一啲嘅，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會加翻少少藥去和一和佢個寒性。咁呢個咧就叫甘草，甘草咧就有啲消炎嘅效果嘅。咁啊性質咧就冇記錯係屬於平啊性平嘅，所以就比較大路啲。咁啊輕輕沖一沖水啦。咁其實呢啲咧有啲中醫師都話含喺脷底都 OK 嘅，咁啊落埋落去。你見個袋咧好實際嘅。係咪咁樣細細袋？咁我哋咧就只需要咧揾翻條橡筋出嚟，咁啊打翻一個粒，咁我就索性係咁樣樣扭一扭佢，咁喺度落去嘅。咁呢度再打多1個至到2個粒啦，整得佢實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我哋一陣要剝一剝佢，咁啊已經係有個湯包出嚟，我哋又慳翻啲錢，唔使特登去買嗰個茶袋啦。咁啊呢一隻嘢，咁其實佢咧比較唔係話太硬嘅啫，所以攞翻少少力落去啦。咁啊輕輕咧，我唔想拍到咁碎。如果拍得太過碎嘅咧，會點咧？啲散紙啊，即係啲手手腳嗰啲散紙咧，會太過碎咁出嚟。咁啊，你覺得佢咁樣唔得嘅，你咪咁樣去幫佢。OK，嗱咁佢又好穩陣。嗱不過都係細力啲啊，爆咗少少口啊。咁我哋焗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用翻一個保溫嗰啲器皿嚟去做啦。咁啊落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即刻咧又加啲滾水落去。咁啊呢啲保溫壺咧，先維持到佢個熱力，可以焗得佢耐些少，等佢出味。咁啊冚翻個蓋啦。咁要焗幾耐到咧？一般10至到15分鐘到。咁可以循環幾多次咧？大概係2次到第3次左右咧，就已經係冇乜味噶啦。咁我哋一陣先再去睇下佢焗出嚟個色水係點樣樣啦。咁鹹竹風係乜嘢嚟咧？其實佢係一啲嘅竹風，經過鹽嘅製過之後咧，就變成一隻鹹竹風啦。咁喺中醫裏邊咧，常用於清熱化痰啦、利咽喉、開聲、定驚。常見咧就會用喺喉嚨痛啦、聲沙、失聲、口瘡、扁桃腺發炎等等嘅情況都會用上佢嘅。特別係有時聲沙失聲嘅時候咧，急救咁用。
同埋咧就有助於清熱化痰啦，治療風熱引起嘅咽喉不適等等。咁一般嘅飲法咧都唔會話將呢一隻鹹竹風食咗佢嘅，所以我哋淨係焗水飲，再去隔翻啲渣就 OK 噶啦。而鹹竹風嘅屬性咧就係偏向寒，所以體質虛寒啊、脾胃較弱嘅人咧就要小心啲咁去服用，唔適宜係長期飲用嘅。咁點解呢款茶會加上甘草落去和翻佢呢？因為甘草嘅屬性偏向平和一啲，仲會帶一啲甘味，所以除咗可以中和藥性之外呢，飲起嚟就會更加之好飲啦。另外佢嘅功效呢，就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熱解毒、補脾益氣、緩急止痛等等噶。如果係浸茶或者入藥呢，甘草呢都會常被用於咳嗽、喉痛不適、胃部不適、痙攣痛楚等等嘅症狀嘅。好啦，啱啱15分鐘後，咁啊，而家好似地震咁啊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樓上裝修啊，好難控制呢啲嘢。嗱，即刻開嚟望下咯，大家都應該都好多人都好驚昆蟲，我就好驚昆蟲。不過佢真係幾好啊。咁其實如果你俾細路仔飲咧，成日都咳唔斷尾，真係好大鑊㗎。咁其實佢又冇乜嘢，少少鹹咁樣啦。嗱，開出嚟都係好似一杯茶咁啊。只要你簡簡單單落翻啲甘草啊，甚至乎咧有啲草果啊，有啲中醫師話教落草果咧，落埋落去就更加之好啊！又係要嚟和翻啲藥性啊，冇咁寒咁樣樣。嗱，你睇下佢一啲都唔會話好污糟啊，好得人驚咁樣樣嘅。咁我哋即刻試翻啖俾大家睇先。鹹鹹地咁樣嘅啫，真係冇乜嘢。係啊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喺感冒之後又係咁咳啊，好似我咁咳嘅都唔斷尾啊，真係搞咗成2個禮拜都有啦。咁啊希望呢款茶咧可以幫到大家舒緩呢一啲咳嗽啦，又或者如果你身邊朋友又係作緊感冒啊有啲咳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分享埋俾佢哋，咁啊更加廣結善緣，幫到更加多人。咁啊除咗呢啲環境咧，大家都可能見到你手寒啦。有時我哋喺夏天食嗰啲海鮮啊、啲魷魚啊，食完之後就有毒咧，你都可以睇下我有啲鹹魚腮湯啊啲嘢，又係即刻飲完咧，呢啲嘢退。呢啲都係啲濕疹咧，特別我哋成日夜晚又開冷氣啦，咁啊又食埋啲好嘢啦，即係啲海鮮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就特別容易敏感。都可以睇下我呢啲相關食譜，希望幫到更加多嘅網友可以舒緩呢啲咁嘅麻煩嘢啦。OK， 嗱咁啊，如果喜歡食譜，覺得幫到你，又長到少少知識嘅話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我哋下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最後要補充翻少少，呢款茶最佳嘅飲用方法咧，其實就唔好一啖咁飲落去，咁樣咧個效果就會差啲。因為咧佢呢個鹹竹風咧有少少麻痹嘅作用嘅，因為佢有輕微毒性，而喺我哋製藥嘅時候咧已經中和晒有啲好強勁嘅藥性，但係佢就會保留住一啲麻痹止痛嘅效果，所以我哋最好咧就係含住佢，含翻佢4-5秒，好似我哋飲漱口水咁樣樣，之後先至去吞落去，咁就係最佳嘅服用方法啦。咁今集我哋煲嘅咧就係只需要幾款材料，加多1個小時就能夠完成嘅滋陰補腎、排毒散腸嘅多功能強身湯。咁就好等大家咧一邊排毒之餘咧，更加能夠養好身體。咁啲流感啊、肺炎啊、毒素咧都一一遠離我哋啦。咁如果認為湯水好飲有益、夠晒方便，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咧都能夠百毒不侵，更加係廣結善緣啦。